大家好，我係 Susanna。你見到我咧，今日colourful咗係咪啊？即係幾 match 啊！今日因為聖誕節啊嘛，咁俾啲氣氛你哋嚇，一新耳目啊，咁冇咁悶啊！唔知道點解今年咧就嗰個聖誕節咧前夕咧特別靜喎。咁我好記得即係我今年已經係第5年嘅聖誕嘅。頭嗰4年咧，到處都有啲節日氣氛喎。家家戶戶都會喺屋企咧掛起啲燈飾啊，裝飾下。但係今年咧，似乎咧就好似靜咗啦。往時咧，我哋你而家睇到出邊咧，我窗門而家出邊係一條街嚟嘅。好多時候都有車輛即係來來往往嘅。但係今年就冇喎，即係靜咗啊！靜如深海啊！啲車輛都唔知去晒邊，咁可能去咗旅遊啦嚇。平時如果係聖誕節咧，25號嗰日咧，就有個聖誕老人咧揸住個聖誕雪車咧，口會經過啊，響着呢個聖誕音樂咧，咁樣路過，同埋我哋分享嘅，亦都喺度影下相嘅。今年就竟然靜悄悄啊，唔知去晒邊啦嚇，即係冇呢啲咁嘅氣氛。冇呢個節日氣氛啊！尤其是咧啲人又唔知係去咗邊度消費咁早幾日咧我就去咗23、24都有出去蒲飛啊！食蒲飛咧，好大間嘅餐館都好啦，都係得嗰10幾台喎，即係啲人流真係好少啊！今年唔知點解嚇，咁連嗰啲 city centre 嗰啲娛樂地方嚟噶嘛，都冷清清啊，真係好疏落。今日咧就係12月26日 Boxing Day。我睇到一則新聞咧，就報道呢個美國德州咧一間超市咧，突然間咧顧客咧就收穫一份意外嘅聖誕禮物喎，係乜嘢咧？原來咧事緣一間超市咧就發生個系統故障啊，導致到咧個收銀機咧癱瘓。當嗰啲顧客好唔耐煩咁樣排隊啊，係嘛，鼓噪啊，竟然咧，嗰位店員咧就突然間宣佈，佢咧就話咧，為咗咧回饋呢個忠實嘅顧客，排緊隊嗰啲俾錢嘅顧客咧，又因為你哋咁耐心咁等候啊，今日咧就購買貨品咧全部都可以獲得免費提供。哇！亦都祝福咧顧客聖誕快樂咁樣。哇！呢一下子咧就令到咧排緊隊嗰啲一大籃車嗰啲顧客咧就當然興奮啦即係亦都掌聲歡呼啊！即係聲響不絕啊嚇！拍爛手掌啊！因為點解咧？一大籃車嗰啲咧真係嗰籃車可能幾千蚊㗎。真係唔出奇嚇，甚至1萬都唔出奇啊！嗰啲買啲酒啊，啲禮品嚟慶祝啊、送禮啊咁樣，你話係咪啊？中頭獎咁啊！本來咧等得唔耐煩嗰啲顧客咧，亦都竟然得到都有獎品喎，係咪啊？個個都唔使錢喎，係咪幸運兒咧？幾難忘嘅聖誕節啊，係咪？尤其是咧呢間超市咧，真係好識做啊！Be a hero in time of crisis 係咪咁讀啊 ？crisis， 因為咧時勢造英雄啊！突然間咧，店主識得咁呢個 generous 啊，即係闊綽啊！你即係等於咧一間超市咧，你自己賣廣告。全民皆知喎，咁你係咪好過去即係俾錢去買廣告啊？而家咧嗰個周圍各超市咧喺假期之前咧都會自我宣傳，以最平嘅菜價咧就去吸引啲顧客嘅，帶俾佢哋咧啲其他嘅禮品咧可以銷售啊，都幾好㗎嚇，一舉兩得啊！尤其是咧，今次呢個美國呢個德州超市咧，突然間咧送俾啲顧客Christmas gifts 啊！
咁咧亦都係始料不及㗎嚇，咁啊，尤其是咧我點解會話？因為我德州都有啲朋友啊，希望佢都得到獎嚇，真咁啊！比起咧其他嗰啲國家嘅超市咧，嚟得響當當啊，真係好威威㗎。因為英國咧聖誕都有數間呢個5P 嘅菜價，亦都有較高價嘅超市咧，都係15P。大家去大比拼咁樣啊，咁亦都去滿足客戶嗰個心態啊，咁亦令到咧超市咧就好似咧Christmas pilgrimage 啊，pilgrimage 即係聖誕巡禮，咁開心到咧可以搜羅下啲平價嘅禮物啊嘛，係咪好開心啊？我都好中意聖誕去 shopping 嘅，咁尤其是啲超市啊格價，咁喺呢度咧就祝大家咧就聖誕快樂，係咁多，拜拜。